咁你有上嚟 Hello，又 hello 食易啲咯。錄緊啦。梗係唔係送咩？咦，港文遮住咗喎，港文。我遮住咗，我唔緊要。啊喺度，喺你嗰邊，喺你嗰邊可以拍晒。哦，原來其實佢都有好多，佢都有好多咖啡揀嘅，唔單止藍錢。不過佢嗰個就係鮮味。係咪好少去啲咁年青人食早餐嘅地方啊？媽，啊，全部都後生仔嚟㗎。打嘅都冇人打，唔使食咁多。阿媽，你平時去飲茶嘅地方，全部都六七十歲。最少60幾。你望下你後邊嗰啲人，周圍嘅，你後邊。咁呢度後生地方啊，我哋都老㗎啦。無啦啦走幾個阿婆阿伯嚟。咁老人家都要食嘢㗎嘛，都試下新產品。仲有坐啲咁高嘅凳係咪？幾高？冇得翹腳啊！呢度係咪冇得翹腳？咁高驚翹腳，仲敢翹腳？唔係啊，驚翹跌咗喺後邊，轉你醒目咁就。你舉隻腳跌咗喺後邊咪仲？係啊。會唔會烤餅啊？真係專隻硬身㗎。墨西哥嗰啲叫咩？